聆聽人性，體會人生。Melody FM 年度劇場巨獻《心劫》第14集，導演陳少鵬，編劇楊小康，配音 JJ Tan、李美儀。本故事純屬虛構。浪翻湧半空，勒離愁大海中，未懼急風掙扎心醉。黑夜凌亂，駁船仍未反轉，何解沒信心氣旋？一直下沉淹沒着裂痕，仍在苦苦求生。從未信愛我的人埋沒了他良心，剩我孤單抗爭。在刮大風，這浪人隨水翻騰，外海洶湧暴雨中，滿面惶恐。這破木船就快摧毀於中，多麼壯烈情海英雄，這爛船來獨個心痛，無奈犧牲也沒法得到你認同。爹哋，二哥佢點啊？佢仲喺扣留所。何生，我幫你攞行李上車先啦。咦，你又會嚟嘅？係我叫子琪載我嚟接你機嘅。爹哋啊，上車試傾啊。哦。爹哋啊，寧願冇跟你一齊翻嚟嘅。我叫佢留喺嗰邊打點一齊，睇下有乜嘢可以幫到 Moses， 至少睇下可唔可以保釋出嚟。而家連保釋都唔得咁嚴重，唉，二哥又唔係殺人放火。最近嗰邊實施反貪污行動，所以好多事情都查得比較嚴，唔似以往咁放鬆噶啦。加上 Moses 今次係當堂斷正，我哋問過嗰邊嘅律師啦，佢哋認為呢單 case 有啲棘手。係啊，我嗰度都有個朋友同我講過，近呢一年政府對於貪污案都好嚴謹。早排我有個朋友嘅中國親戚都因為貪污，結果被判咗2年監啊！普通貪污都判2年啊？係啊，仲唔係賄賂公安添啊！因為政府要為國家建立一個青年嘅形象，所以乜都冇情講啊！而家咁二哥點啊？爹哋啊，你一定要想辦法救二哥啊！爹哋喺上海都唔係好識人，呢家除咗揾律師研究之外，就唯有靠 Kelly 嘅爹哋。佢喺上海識得好多達官貴人。希望可以幫到手咯。Sarah 唔使咁擔心嘅，只要個官一日未判 ，Moses 都有機會嘅。其實我喺上海嗰邊都有啲朋友，或者係可以幫到手嘅。咁你快啲聯絡佢哋，唔好再拖啦。你嘅事咪即係我嘅事，我會盡快搞噶啦。你哋係啊，爹哋，我同子琪開始咗。係幾時嘅事啊？咁保密嘅？都係開始冇幾耐咋，因為仲未成熟，所以我同子琪都低調處理，公司未有人知噶。咁你依家帶嚟見爹哋，即係熟透咗咯。何生啊，你會唔會反對我同 Sarah 一齊啊？你而家咩年代啊？仲有反對仔同邊個拍拖呢支歌仔唱嘅咩？況且我何文安橫睇掂睇都唔似嗰啲老一輩思想嘅人啦。我只係擔心人哋話我高攀何家咋，啲人點諗咪由佢咯。你呢家又唔係同佢哋拍拖，係同個何文安嘅心肝寶貝拍拖啊！你使咩理會人哋啫？子琪，你係後生仔嚟噶，點解思想好似古老石山咁嘅？佢話驚人哋話佢攀龍附鳳，為咗向上爬咧而同我拍拖。你入咗公司咁多年，交出嚟嘅成績，我一向都好滿意。你當初升 marketing manager 係憑自己嘅本事，況且嗰陣時你都未同 Sarah 一齊。如果你真係唔掂嘅話，就算你係何家嘅女婿，我都唔會立亂升你噶。爹哋啊，咩何家女婿啊？你係咪講得快得滯咧？乜你哋後生仔女唔係講速戰速決嘅咩？咩啊？而家我仲係觀察期，如果佢唔符合我要求，我退貨噶。子琪，你睇下，我呢個女真係好難搞。
好啦，以後辛苦你啦。爹哋，何生啊，我其實已經有晒心理準備噶啦，冇辦法啦，都認咗頭，唯有咬實牙關啃落去咯。而家你哋兩個係咪開始亂成一線啊？係啊，咁爹哋係實話實說啊嘛。不過無論點都好啦，你終於揾到男朋友，爹哋好開心。唉，呢頭你二哥俾人拉，嗰頭你係宣布拍拖，兩件事一悲一喜，其實都幾矛盾。希望你二哥可以冇事，咁我更加安心。爹哋，冇阻住你啊嘛？吓？OK 嘅，睇書啫。你揾我有事？頭先 Sarah 有同我提起 Moses 嘅事，佢而家點啊？你肯主動關心 Moses， 我都感到好欣慰。咁佢始終都係我細佬，雖然平時冇乜兩句啫，我都唔想佢死噶。咁你有冇打算過去睇下佢啊？唔好啦，橫掂尾都喺度，況且我最驚呢種尷尬嘅場面噶啦。如果可以嘅話，咪 send 個短信問下佢咯。Moses 呢個時候最想得到嘅就係屋企人嘅支持。係啊，爹哋，攞咗粒梨嚟俾你啊。無啦啦俾粒梨我做咩啊？咁頭先覺得肚餓，咪去雪櫃炒嘢食咯。咁跟住又見到有粒梨喎，咁又諗起上一次你吟沉沉話要食梨，咁咪攞上嚟俾你食咯。唔該晒喎。咁客氣嘅，咁客氣啊，好過嘈交啦。你要唔要食啊？一人一半啊？唔好，啤梨呢樣嘢唔可以分嘅。啲老人家話齋，分離真係分離啊嘛，唔好意頭噶。估唔到你後生仔都記呢啲嘢嘅。有啲嘢我寧可信其有。咁我自己食噶啦吓。個梨爛嘅。咁唔好食啦，唔好食啦。你俾翻我抌咗佢啦。個啤梨外表睇嚟就冇事，冇諗到入邊竟然係爛噶。呢啲嘢咧就叫金玉其外，敗絮其中，就好似有啲人咁，外表睇嚟咧好似係好人，其實內裏係奸險無比嘅。你想講啲乜嘢啊？咁你覺得咧？生仔唔通唔知仔心肝咩？雖然你好多嘢收埋埋，但係有時候我都可以猜測到多少嘅。爹哋啊 ，Sarah 拍拖你知噶嗬？係啊。佢今日同子琪嚟接我個機，我先至知道。諗唔到個傻女咁快就揾到一個自己中意嘅人。咁你對郭子琪有啲咩睇法？又上進心，又努力，謙虛，幾唔錯嘅後生仔啊！你咁問，即係對佢有意見。你所講嘅金玉其外，敗絮其中，就係佢。我覺得呢個人呢，就唔簡單啦。點解咁講啊？你仲記唔記得 Lucas 啊？記得，之前 Moses 嘅得力助手啊嘛。上次佢勾結出邊嘅人食公司啲錢，後嚟就被炒咗咯。上次佢俾 Sarah 拆穿嘅時候呢，佢一直話郭子琪有份。開始我都唔為意噶，直到前幾日有一個警察嘅朋友話俾我聽 ，Lucas 喺監獄裏面日日都話出翻嚟之後要揾郭子琪報仇，跟住我就着手去查啦。雖然係冇查到啲乜，但係你諗下啦。Lucas 都已經喺度坐緊監啦。如果郭子琪真係有份嘅話，佢冇必要而家再冤枉佢噶。真係咁？咁我聽日再查下公司啲數。冇用嘅，爹哋。我諗佢一早毀滅晒啲證據啦。而另外一樣嘢更加嚴重嘅就係，我懷疑 Moses 咧係今次嘅賄賂案，郭子琪有份參與。郭子琪唆擺 Moses 賄賂？唔係咁簡單。
尋晚我有一個中國嘅朋友話俾我聽，郭子琪其實出現過喺上海。你嘅意思係？嗱，如果我哋將兩件事擺埋一齊諗嘅話，首先郭子琪先剷除 Moses 嘅親信，跟住再陷害 Moses， 令佢一敗塗地，冇得翻身。豈有此理！竟然陷害 Moses！ 大爹哋我都係靠估㗎咋，況且我哋而家都冇乜證據。好，爹哋會去查。我呢家咧最擔心嘅係 Sarah。如果郭子琪真係一隻披住羊皮嘅狼，咁 Sarah 就危險啦。我同 Sarah 講。爹哋，千祈唔好打草驚蛇。我諗郭子琪暫時唔會對 Sarah 點，我會睇住 Sarah， 你唔使擔心。喂，姐夫，我查到啲嘢啊！咩事啊？呢2日我從 Kelly 走走趯趯，睇下有啲咩門路可以幫到 Moses 擺脫罪名啦。當中竟然俾我哋發現一樣嘢啊！發現乜嘢？原來舉報 Moses 嗰個周主任喺呢度係出晒名貪污噶。你諗下 ，Moses 俾成50萬人民幣佢，換着係我早就掠飯影啊！但係點解個周主任唔單止唔收啲錢，仲將成個過程錄晒音啊？所以你懷疑？唔係懷疑啊，我覺得個周主任根本就係有古怪，佢一定係預先設個陷阱，然之後俾 Moses 踩落佢嘅氹度噶。你諗下，邊一隻貓啊唔中意食魚噶？但係呢隻貓今次成條龍躉擺喺佢面前，竟然冇心動喎。你話冇警棍，我就唔信啦。咁你有冇查過周主任啊？我聽 Kelly 講呢，佢喺上海個官職其實都幾大噶，要查起上嚟真係唔係咁容易噶。所謂官官相衛，如果今次 Moses 真係俾個官陷害嘅話，我好擔心佢甩唔到身啊！姐夫，你唔使擔心啊，總之萬大事有我一定唔會俾 Moses 坐監噶。你喺嗰邊人都唔識多個，你以為自己真係嗰邊嘅地頭蟲啊？哎呀，而家總之可以揾到幾多幫 Moses 嘅證據，就盡量揾啦。到時候等 Kelly 嘅爸爸翻嚟，我覺得呢件事一定可以擺得平噶。阿美，辛苦晒你啦，不過你萬事都要小心啊！你知你噶啦，有時候你係清兵嚟噶，心口得個用字，冇諗清楚就橫衝直撞。姐夫啊，我知道我個人平時吹衝動令你擔心，但係今次發生咁大件事，我已經學精咗噶啦，我一定會足智多謀，一定會俾你心服口服噶。係就最好啦。我今次一定會帶 Moses 平安翻嚟，到時候你擺定滿漢全席迎接我哋啦。到時唔單止滿漢全席啊，就算你要百年方，我都俾晒你啊！姐夫啊，我又唔係咁貪心嘅人，雖然我好閒錢啫。啊，不過如果你肯送隻鑽石戒指俾我，咁就唔同講啦。嗱，我嘅人唔貪心，3卡拉就夠噶啦。好，冇問題。咁就一言為定咯。何生，呢沓相同文件就係你要我哋查嘅資料。呢啲相就係郭子琪嘅童年啊。佢9歲就俾人送咗入孤兒院。喺孤兒院嘅時候，佢曾經多次同啲小朋友打交而俾院長處罰。讀中學嘅時候，因為成績優越而成為跳班生，最後順利入咗大學，仲攞到好好成績。咁佢啲屋企人呢？佢爸爸死於車禍，而佢媽媽之後患上憂鬱症，就發晒癲咁跳樓自盡。車禍、憂鬱症，佢爸爸媽媽係邊個？你睇最後嗰份文件啦，有寫得好清楚，仲有佢哋兩個嘅相。郭俊強，阿哥，你俾次機會我啊！俊強，乜我對你唔好嘛？你竟然咁出賣公司，將啲香餅嘅獨家秘方賣俾翠華餅家，你冇理由唔知道對方就係我哋嘅對手噶。我都係一時糊塗咋，一時糊塗，
你知唔知你咁做，白蓮坊隨時會毀於一旦㗎？我冇諗到咁多㗎，你係白蓮坊嘅第一批員工。當年我同阿梅要開呢間餅鋪嘅時候，你同長仔兩個人就開始跟住我。對於你哋嘅鞠躬盡瘁、撲心撲命，我係睇到㗎。所以每年嘅加薪分紅，我從來都冇代薄過你哋。長仔真係做到嘢出嚟嘅，你都係啊。但係你而家點解會做出咁嘅嘢出嚟啊？我等錢使啊！你等錢使咪出聲啦！你以為我會袖手旁觀唔幫你咩？咁但係今次涉及嘅數目實在太大，我唔敢開聲同你講。你做咩咁等錢使啊？平時你都好慳㗎。我有時財迷心竅，聽個朋友話炒股票可以賺大錢，我咪試下咯。第一次係俾我賺到啲嘅，結果就心紅，繼續玩落去。咁我對股票一竅不通啊嘛，咁玩下玩下就越踩越深，結果炒窿咗，要填翻個氹啊！咁我嗰時都真係唔知可以揾邊個好，我根本都唔知道翠華個老細點解知道我炒窿股票。佢話願意俾一筆錢我渡過難關啊嘛。於是你就出賣白蓮坊。安哥啊，我當其時真係唔知點做噶，我好彷徨啊！如果我唔填翻呢筆數，我就要踎監噶。你真係令我好失望啊！安哥，你原諒我，你原諒我啦，安哥。橫掂白蓮坊都諗到一個解決嘅方法啦，係咪？俊強，你係白蓮坊其中一個最資深嘅員工。老實講，如果講聰明同資質，你遠遠都喺長仔之上。但係長仔為人老實敦厚，而你呢？你而家唔單止出賣公司，你連我對你嘅信任都攞走埋。你知唔知我而家有幾心痛啊？安哥，唔知啊。而家除咗長姐之外，公司上下冇人知道呢件事。我會保你聲譽，話你係自動辭職。你走啦，安哥，你唔好炒我啦，我知錯啦，你唔好炒我。我唔可以姑息養奸噶。安哥，學你話齋，公司都冇乜人知道咯。咁你唔講，我唔講，甚至乎連阿祥都唔講，係冇人會知我出賣白蓮坊噶嘛。安哥，求你俾個機會我啦，我以後會好好地做人，唔會再犯錯噶。你唔使再講啦，我心意已決。我唔可以冇咗呢份工噶，我仔細老婆亂，全家嘅開支都係由我一個人擔當。咁你咪念在我係白蓮坊嘅其中一個開國功臣，你俾次機會我啦，安哥。一次不忠，百次不容。俊強，我會俾你一筆安家費，你可以出去做啲小生意。白蓮坊，你係唔可以再留低噶。何文安，你而家算點啊？我已經跪喺度求你噶啦，點解你咁絕情噶啫？我喺白蓮坊啊，冇功都有勞啦，叫做點解你唔可以放過我？賣個秘方俾人哋啫嘛，有咩咁大不了啫？至多咪研發多一個咯。點解要找我？點解啊？你睇你而家，你睇你而家似啲乜樣？我呢一種就係你所謂嘅悔改啊！好，你既然咁絕，我都唔想同你再有乜嘢瓜葛。你嘅安家費我係唔會要嘅，以後我郭俊強同你何文安一刀兩斷，互不相干。估唔到郭俊強就係郭子琪嘅爸爸。何生，我哋仲查到 Lucas 嗰單案，郭子琪真係有份參與，不過佢就好快抽身，將成件事推喺 Lucas 身上，單睇表面證供，佢係想陷害 Lucas 多於從中取利。至於 Moses 嘅事，
我哋 check 過入境處，郭子琪的確係喺前一排去過上海。畢竟上海唔係我哋嘅地頭，所以唔知佢有冇做過啲乜嘢手腳。不過我哋查到佢喺上海就有見過一個叫做周主任嘅高官。果然係佢。何生，你揾我啊？咦，你面色咁蒼白嘅，係咪唔舒服啊？Sara 佢出咗去傾嘢，不如我載你翻屋企唞下。我冇事。唔係咧，唔舒服就唞下噶啦。我同 Sara 都唔想你咁操勞，公司有我哋睇住得噶啦。嚟啊，我送你翻去啊。你真係關心我，定係喺度做戲啊？何生，我唔明你講咩喎？咩做戲啊？呢間房得我哋兩個人，我哋係咪要三口六面講清楚？郭俊強係你嘅爸爸，你知道咗啊？真係，你真係俊強個仔。你知唔知啊？當我知道你爸爸出事之後，我好激心，我第一時間就想接濟你哋兩母子，但係一直都揾唔到你哋。到後來我喺報紙度知道你媽媽跳樓死咗，我更加唔知道去邊度揾你。揾我做咩啊？攞景定係振興啊？定係要喺我呢個孤兒仔面前晒你一家幾口有幾幸福啊？子琪，你點解會咁諗噶？你想我點諗啊？諗你對我爸爸好好啊？諗你無情白事炒咗我爸爸，害到佢俾車撞死，然後令我媽媽間接咁死埋啊？何文安，你唔係要我歌頌你係嘛？係，你爸爸係我炒嘅，但係因為佢犯咗一個好大嘅錯誤，我先至逼不得已要炒佢咋。有咩錯誤咁大啊？大到連一個開國功臣都唔肯原諒啊！況且我爸爸出名係個好人，我知公司上上下下都尊敬佢，佢係唔會做錯事噶，你唔好冤枉佢。子琪，我講嘅每一句說話都係事實，就算今日你爸爸未死，我講嘅說話都係一模一樣。你爸爸當日的確係罪無可恕。我講咗你唔好冤枉佢啊！你何文安，如果我未激你咁老，我一早就打咗你啊！不過你放心，我係唔會想你死嘅。一個人最痛苦嘅唔係自作自受，而係睇到自己心愛嘅人受難受苦，但係又愛莫能助啊！所以你就陷害 Moses。何文安的確係何文安，唔單止查到我嘅身世，仲知道我陷害你嘅仔。真係你做嘅？到呢個時候，我仲驚咩刑啊？第二張批文係我專登叫人批出嚟嘅。你知你嘅仔噶，咁想喺你面前出風頭，好似佢咁好高騖遠嘅性格，一定會諗辦法整第二張批文出嚟。咁我咪順水推舟，叫人慫恿佢賄賂咯。佢中計係我意料之內嘅事。仲有個周主任係我嘅人嚟噶，依家賄賂中國高官咁大件事，佢至少要坐幾年。我唔怕話埋俾你知啊！我唔單止搞你嘅仔啊，我仲搞埋你嘅女啊！
我係處心積慮同 Sarah 拍拖噶，我都冇諗到個白痴妹咁容易上吊。乜佢咁恨男人咩吓？喂，你冇教過佢防人之心不可無噶？可能我太靚仔，所以佢發花癲自動送上門，仲撲埋上我張床度啊！郭子琪，你就係因為當年我炒咗你爸爸，所以你由細計劃你報仇。報仇？咁報仇太過 drama 啦！你知唔知我嘅童年過得幾咁慘啊？你一定唔知。不過我話俾你知都冇用，因為你感受唔到嗰種切膚之痛。我要你睇到你班仔女一個一個咁跌墮落去。Moses、Sarah， 跟住就係你最痛惜嘅嗰個死跛仔 Brandon。我唔單止要攞翻晒我失去嘅嘢，我仲要你哋家破人亡。我唔會俾得錢你。何文安，你一把年紀仲不自量力想打我？你以為咁容易啊？撲死你啊，死老嘢！學生，你見點啊？我又俾我去櫃桶攞俾你啊！係啊，我唔怕話埋俾你知啊！呢個女人 Cammy 啊，你 PA 係我前度女友，係我安排佢入嚟白蓮坊接近你。佢呢個無間道係咪好成功？我之後再同你解釋啊！你食藥先。食咩藥啊？子琪，呢種老狐狸係要俾你痛苦噶！你俾翻啲藥我。唔俾啊！你走啊！我要佢生不如死啊！冇有事，學生，你千祈唔好有事啊！你唔好再喺我面前行嚟行去，得唔得啊？你知唔知頭先你做緊啲乜嘢？如果你唔係搶走學生嘅藥，佢就會搞成咁。學生入過一次院，大昏迷過一次，佢唔可以再受刺激噶。你咁大聲，係咪要成間醫院人聽到啊？你驚嘅咩？如果學生有咩事，你就殺人兇手啊！係佢自己咎由自取嘅，唔關我嘅事。谷子琪，你已經無藥可救啊！子琪，我同你講，你唔好亂講嘢啊！子琪，點解爹哋會突然之間入院噶吓 Sarah， 頭先我同佢傾緊上次喺澳洲代理香餅嘅事，學生佢忽然之間覺得心臟好唔舒服，咁我咪攞藥俾佢食咯。點知佢連藥未食就暈咗啦。點解無端端會心臟病發噶？我都唔知啊。子琪啊，我擔心啊！做咩屋企最近發生咁多事？如果仲喺拘留所，爹哋又突然之間暈低。冇事噶，學生佢咁好人，上天一定要保佑佢噶，佢一定要大步攬過噶，冇事噶。Sarah， 點解爹哋會暈低噶？大哥，我唔知啊。子琪話佢開會開到一半，突然之間心臟病復發。好彩當其時子琪喺佢身邊啫，大哥。係啊 ，Brandon， 當時我攞藥俾佢食，但唔知點解何生連藥都攞唔穩，就咁暈低咗啊 ！Sarah， 你唔使喊，爹哋一定冇事。Brandon， 其實醫生，在刮大風，這浪人隨水翻騰，外海洶湧暴雨中，滿面惶恐，這破木船就快摧毀雨中。多麼壯烈情海英雄，這難船來獨個心痛，無奈犧牲也沒法得到你認同。參與演出嘅有夏志強、陸文飛、
李成雲、鄧一玲、李俊鵬、游俊來、張曉婷、李國衛、巴杜。浪翻湧半空，或離愁大海中，未懼急風掙扎心醉。黑夜凌亂，駁船仍未反轉，何解沒信心氣旋？一直下沉淹沒着裂痕，仍在苦苦求生。從未信愛我的人，埋沒了他良心，剩我孤單抗爭。在刮大風，這浪人隨水翻騰，愛海洶湧暴雨中，滿面惶恐。這破木船就快摧毀於中，多麼壯烈情海英雄，這爛船來獨個心痛，無奈犧牲也沒法得到你認同。Cammy，你走啊！我唔要再見到你，你報咗仇，係咪好開心啊 ？Brandon， 你擔高頭，你擔高頭啊！當初佢哋冇選擇放棄你，今日你都冇理由要放棄自己㗎。你終歸好選，命途仍未扭轉，盡力一點不過死纏。短，可是情願，面前無路可選，仍未願去講棄權。一直下沉淹沒着裂痕，仍在苦苦求生。從未信愛我的人，埋沒了他良心，成和孤單抗爭。在刮大風，這浪人隨水翻騰，愛海洶湧暴雨中，滿面惶恐。這破木船沒法抵擋快失重，多麼壯烈情海英雄，這爛船來獨個心痛，無奈犧牲也沒法得到你認同。在愛浪中，這靈魂求生不能，愛海洶湧共撲空。這爛船中，多英勇仍沒法抵擋着巨龍。悲慘故事聞這心痛，壯麗橋段十倍相送，無奈怎麼愛，沒法可使你動容。隨浪花湧進，讓我被活埋身。